就其實呢部 Skydio Two 我買咗都玩咗幾個月到啦。其實就之前9月嘅時候咧，就去過一個地方叫唔同寨嘅瀑布咁啊。我先同啲朋友去行山，就想都應該第一二次係真實攞部 Skydio Two 咧，喺一個即係複雜嘅地形之下去試機。其實大家個畫面見到，其實嗰個地形都好複雜，係一個都比較窄嘅一個樹林裏邊啦。跟住就我就用佢手機個 app，就淨係去用手機個 app 去 keep check 住我啦。咁我想睇下其實佢能夠追到我去到咩地步。其實見初頭部機其實追我都仲 OK 嘅。咁其實我同幾個朋友去行山啦，咁其實我可能個背囊都比較搶色，成日都預第一個棵樹咧，佢都能夠避開，再追翻前面有啲好幼嘅樹枝，睇下佢個表現點樣啦。其實你見到我個影像咧，係同嗰個樹枝重疊咗，而部機亦都係能夠認到啲好幼嘅樹枝，亦都係能夠避開，再兜過去追蹤翻我。其實暫時都睇到嘅，咁部都難唔到部 Skydio Two。咁同埋我都想講嗰個顏色咧，其實都呢個顏色我都冇再執色嘅，其實都幾討好。咁其實呢度就麻煩啲，因為棵樹咧就頂住咗我個樣，同埋嗰個位置咧就比較窄，部 Skydio Two 咧就唔識得過去。咁所以我就唯有都行翻轉頭睇下咩事啦。其實都一路行嘅時候，一路我都會聽一聽其實部機個聲去到邊呢。咁冇辦法啦，我都唯有人手操控睇下去避開咗呢一個樹枝。好啦，又再起行。其實留意都係一個背光嘅環境咧。其實背光環境對於呢個用 image tracking 其實都有一少少嘅挑戰，因為其實嗰個追嗰件物件可能都係背光而冇咗個光啦嚇。其實就見到前面有條樹藤，咁睇下佢能唔能夠避得開啊？其實你見到佢係特登飛高去避開個樹藤。而似乎前面呢棵樹同側邊嘅樹葉呢個距離真係太窄啦，佢就基本上會係咁樣，佢就唔會自己過。其實我發現佢 tracking 嘅時候呢，同埋你 manual 飛嗰個呢，嗰個容許個闊度呢係有少少分別嘅。即係譬如嗰個 manual 飛呢，你見到咁窄嘅環境呢，佢都有本事衝過去，但係如果你叫佢用 tracking 嘅方法呢，佢似乎係冇辦法子過到去。你見佢喺度猶豫緊上定唔上咁，佢又想爬升，但係發現上面全部都係障礙物，過唔到啦。另外一個呢，就去咗一條溪流裏邊啦，其實都係嗰個唔同寨瀑布裏邊。不過我就今次就唔係追咗我想用一個遙控器咧，就睇下佢能夠避到幾耐，因為個地形其實大家見到都真係相當之狹窄同埋複雜。好啦，擺好個位，我諗住一條氣直衝入去其中一條溪流瀑布裏邊。好啦，見到左手邊有條幼嘅樹藤啦，避開佢。跟住轉個彎入去呢個瀑布，我諗住入去後邊嗰個瀑布啦。但係見到裏邊呢，就有好多好幼嘅樹藤，咁想睇下其實佢嗰個表現係點啦。其實佢主動避開到啦。咁見到呢個佢見到上面有啲好幼嘅樹藤，所以佢突然間彈起嗰下呢，其實就係突然間見到一啲，因為啲樹藤好幼，其實去到部機好近佢先能夠見到。但其實我覺得都好即係出乎意料之外。其實咁細微嘅嘢呢，其實佢都能夠
辨認得到啦。咁其實因為佢彈咗出嚟咧，咁我發現有啲頭痛啦。咁上又唔係，落又唔係喎。咁我要褪後少少，避開呢啲咁幼嘅樹藤，睇下有冇一個位置咧能夠安全咁樣入到去呢個瀑布裏邊。好，我又再睇下有冇第二個位咧能夠入得到去。因為我都係想一條氣衝入去，所以其實我都睇下可唔可以拉後少少，一次過一剔過衝入去啦。好，再拉後少少啊！好，再嚟多次，因為今次知裏邊個地係點啦。咁我睇下可唔可以一次過一剔過飛入去裏邊，睇到條瀑布。咁我慢慢向前飛啦。好，褪，都係好似有啲嘢頂住咁樣。都係唔得，呢個位呢係入唔到去嘅，佢會頂住咗我部機嘅。咁我回程啦，其實因為4點幾呢個天都開始黑啦，咁我去翻井底部呢，咁其實嗰個 Skydio 2都開始鬧嘅話，佢話唔夠乾燥嘅避障呢都個效果唔好，不過我都唔理啦，即係照飛。其實你都見到個地形呢都係好麻煩嘅，上面都有好多好幼嘅樹藤，咁就。一個瀑布啦，其實就比頭先嗰條小溪流好少少，但係就後尾我想飛一樣啦，我想飛到入去後邊嗰個瀑布裏邊呢，但我發覺都係出事嘅，又係有啲好幼嘅樹藤仔 ，which is 我喺外邊用眼就睇唔到嘅，呢個就大家陣間喺部機嗰度就應該睇得到。咁我想跨過第一個瀑布，飛入後邊。裏面嘅瀑布啦，飛到咩情況出嚟？佢部機坐低咗，因為其實先應該 feel 到上面有樹藤咧，就咁入咗裏邊咧，其實我相信上面又應該其實都有樹藤嘅，所以其實我都唔敢飛咁高啊！我都係望住個 mon 慢慢飛入去裏邊，去到視察個環境。咁都係好似之前咁，我都想一剔過由上面呢個瀑布拉翻落嚟嘅，咁睇下做唔做得到啦。咁落去嘅時候呢，初頭都仲 OK 嘅。呢個 shot， 哎呀，就唔知點解突然間呢度呢，佢就彈起咗，應該又係感應到一啲樹藤。如果唔係呢一個 shot 係非常之靚，咁冇計，唯有就都係降翻落部機，拉翻部機，真係唔知咩事，拉翻落少少，因為佢可能上面有啲樹藤，佢係認到人，但係佢唔會避人嘅，呢個佢嘅設定嘅，佢認到車，佢都唔會避車，因為佢覺得人同車呢係應該被追蹤嘅嘢呢，佢唔會主動去避嘅。所以其實有陣時你飛，如果你有機會玩 Skydio 2，你自己都要小心呢件事，因為佢係唔會避你嘅。譬如你想飛好近你嘅一個鏡頭咁嚟計呢，如果你唔保持翻適當距離呢，佢係有機會炒落你嗰度，因為佢係唔會主動避你嘅。咁呢樣嘢真係要小心留意。咁睇下，咁我又揾到條路呢，可唔可以又能夠飛到入去裏邊啦？應該部機都係 feel 到有啲嘢頂住咁樣，佢唔能夠好瀟灑咁一剔衝入去裏邊，因為如果一剔衝入裏邊拉翻出嚟，呢個鏡頭應該係非常非常之靚嘅。而當日嗰個瀑布都好澎湃。慢慢拉，因為其實天都開始黑啦，咁呢啲哎呀唔得啦！你睇下見到好多好幼嘅樹藤，冇計啦。我就唯有垂直降落部機，唯有淨係拉下邊呢個瀑布就算啦，冇計啦。
咁啊，今次其實呢個測試其實我覺得都真係試到部機避障嗰個極限㗎啦，因為其實真係呢啲咁嘅環境呢，其實我以前我試過部 DJI 個 Mavic 2，真係很唔同，就我真係炒過一次。佢係一棵樹都認唔到，唔好講呢啲咁嘅樹藤，啲咩幼樹藤仔、樹枝仔。咁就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先啦。咁啊，多謝各位收睇。如果有問題，可以喺下面留言，我會盡量覆返大家嘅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